後發唔使驚，遲來先上岸。Hello，咁多位，歡迎嚟到 Winchy 嘅分析頻道啦。復活節4日長假將至啦，咁而家相信大多數嘅港股炒家一定非常糾結。清明假期之後，大車3000點嘅先例在前，咁復活節星期二開市後，市場會行邊個方向？會唔會再一次重現4月7號嘅大跌？等 Winchy 用技術分析為大家梳理出市場嘅走勢線索，給 Winchy 一個關注。我哋開始今日嘅分析啦。分析之前，等我哋先嚟快速嘅跟蹤下我哋目前嘅一個持倉狀況啦。700目前嘅成本430蚊2毫，目前係浮盈 6.32%。9888百度集團咧，目前以74蚊嘅底倉成本咧。以我哋現價嚟講係浮盈 11.88% 嘅。68484騰訊 UB56 牛加倉嘅牛以我哋成本係 0.220， 目前係浮盈一個 12% 嘅。2096先聲藥業以我哋 7.74 嘅成本價，目前係浮蝕緊嘅蝕緊 1.31% 嘅。咁我哋目前嘅策略嘅整體嘅收益率係 28.89%， 節後呢個收益率會變成點呢？我哋節後再嚟復盤啦。而家我哋繼續嚟睇指數，恒指方面呢，今日恒生指數係強勢回補咗咩位置21163.54樓上咁係咪符合我哋尋日嘅一個睇漲預期我哋尋日嘅視頻嘅策略，我哋總結呢係要轉升嘅，快速突破視為看漲加強嘅一個信號。咁咧即時符合我哋尋日嘅看漲預期，並而且會點加強後續嘅一個提升嘅力度。點解 Winchy 可以同大家講，我對於下個禮拜嘅行情，我唔單止唔恐懼，我甚至會非常樂觀呢？咁係 Winchy 已經發現咗多頭主力嘅一個動態線索。喺15號嘅我哋15號嘅視頻我哋15號嘅視頻呢，我係咪講過？係咪喺已經教過各位喺開頭嘅時候，我教過各位點樣去捕捉空頭嘅一個防守力量嘅一個細節線索？咁多頭同樣都會有佢發力嘅一個細節以及線索。咁如何發現呢？同樣我哋都係嚟到恒指期貨嚟分析我哋揾咩位置咩價格嘅最低位係咪4月7號嘅最低位19424？點解係呢一日嘅最低位？係因為大跌嘅時候，邊個夠膽領頭去買呢個最低位，邊個會第一批買入係邊個？就係呢個市場嘅主力資金，佢有效嘅托住咗市場，所以我哋揀最低位係幾多19424。仲有邊個位置？4月16號嘅最低價，點解喺呢個時候咁即時市場下跌嘅時候，佢跌到最低位嘅位置，邊個將佢買上去㗎？呢一條陰線邊個將佢買上去㗎？同樣都係主力。咁佢嘅線索係咪我哋連接最低點去考慮去觀察佢？最低位係幾多19424。呢一條呢，最低位係幾多20854。咁呢條線我哋用青線去將佢同之前嘅空頭嘅力量，我哋做一個區分。同樣入到4小時級，我哋要揾到佢嘅最低位見到19424。咁我哋要將佢拖到最低位呢一條呢20854。咁4小時20854喺呢一度我哋連接，我哋可以發現咩亦即是恒指期貨，佢跌到呢個青線附近就跌唔喐啦，並而且9點鐘呢一日係直接插一個針就直接升咗上去㗎。呢一條 K 線非常重要非常重要，非常關鍵，因為佢唔單止企穩咗就向上，代表住點多頭買入㗎，防守自己陣地嘅立場非常堅決。並而且佢係突破咗
空頭嘅防守嘅。之前呢一條線我講過係咩啊？係空頭嘅一個防守嘅一個線索。咁而家呢，佢係咪一路有效？甚至乎喺4月16號直接大跌呢，都係證明住呢個防守係有效嘅。但係今日恒指期貨喺呢一條4小時級嘅 K 線直接突破，佢代表住點啊？多頭勝利，多頭勝利。咁之後回點下會繼續向上，會回補回補咩位置啊？回補佢嘅跳空缺口。呢個係對於指數嘅一個判斷恒指。咁我哋係咪通過兩個價位，我哋發現咗多頭嘅一個跡象？咁 OK， 咁既然我哋睇好呢個市場，多頭都有就係喺恒指期貨已經有佢防守嘅跡象啦。咁我哋對於節後嘅一個行情係咪可以更加樂觀一啲呢？佢已經喺技術形態上面以及佢嘅購買嘅線索方面都已經呈現咗一個積極。咁我哋同邊個企埋一齊？我哋同市場做多資金嘅主力，我哋企埋一邊嘅，我哋已經選邊企啦，係咪？咁我哋只要點選完邊之後，萬事俱備，我哋只欠東風，我哋耐心嘅等待就可以啦。等待嘅目標係邊個位置？22897各位，22897，即是我哋等待嘅一個目標。睇完恒指，我哋睇下美股標普方面回踩咗咩位置係咪我同大家講過噶？標普方面我哋嘅關鍵嘅一個支持位5219.3 5219.3嘅支持位開始就開始反彈啦。咁佢目前會點？會延續一個反彈嘅走勢，佢仍然未有非常好嘅出手機會，我哋要繼續保持耐心，等待佢回升。呢一個策略我已經講咗非常多次啦，但係我會不厭而煩嘅我不斷咁向你強調，喺下跌嘅市場，我哋只會等待高位做 put 嘅機會。佢跌落去，係我哋位置揾得非常準，5219.3，佢直接跌唔喐啦，直接反彈啦。佢反彈，我哋做唔做 call？各位，我哋唔做 call， 我哋美股市場只等待反彈後回升到5559.4嘅關鍵壓力附近，重新選擇方向之後，我哋再出手打 put。咁呢個係對於美股市場嘅一個策略，咁無需改變啦。咁對於港股嘅市場嘅策略呢，繼續加倉。我哋今日嘅操作就係嚴肅我哋嘅判斷，我哋點做？我哋繼續加倉，等待節後嘅一個行情。咁點去加？有咩交易策略？我哋就唔需要總結啦，因為整體嘅市場梳理得非常清楚啦。我哋之後嘅總結我就變成點？變成交易策略。咩策略？首先係正股方面，2096先升藥業我哋嘅成本7蚊7毫4，700騰訊我哋成本30蚊430蚊430蚊。咁我哋嘅600、440，我哋嘅 UB 牛，我哋喺尋日策略到我哋俾到大家嘅我哋加倉嘅 UB 牛，我哋嘅成本0.220。我哋點呢3檔持倉，我哋繼續揸實就得啦。主要嘅變動係咩策略？係我哋嘅9888我哋嘅百度集團，我哋嘅百度集團正股要加倉啦，我哋要溝正股。之前嘅時候，我係咪同大家講過點解我哋700去溝牛而唔係溝正股？係空間太細。我哋要溝貨，要足夠嘅正股空間去溝貨，咁樣佢回嘅時候，我哋有足夠嘅防守成本。咁我哋今日就去溝咩？溝9888嘅百度集團嘅正股。咁溝完之後，我哋整體嘅一個成本呢就會上升，上升到79蚊附近。我哋嘅成本會從74蚊上升到79蚊附近。我哋正股嘅持倉成本。持倉成本目前以79蚊，如果加完倉之後嘅持倉成本，我哋係浮盈幾多噶？浮盈大概係個5% 左右。唔好驚溝貨，點解會選擇溝？我之後會做一個9888嘅分析詳情俾到各位。佢趨勢已成，氣象已成，所以我哋大膽嘅溝正股就可以啦。
咁仲有一個9997康基醫療啦，康基醫療都未擊中我哋嘅買位，我哋買位係幾多啊？6.5 蚊附近，咁我哋繼續關注康基醫療嘅買點就可以啦。美股方面呢，冇其他正股，同樣係咩啊 ？SPR， 我哋等待 SPR 關注價格係33.8附近衝高回落，咁就係我哋一個今日嘅一個整體嘅一個策略。好，咁今日嘅內容呢，就講住咁多先啦，多謝大家嘅支持，記住撳個追蹤掣，希望大家喺復活節4日假期可以好好咁休息，調整好心態，我哋等待下個禮拜二嘅大行情啟動。至於升到咩位置，我哋拭目以待。另外，同時5點鐘之後，我都會有對於行情嘅一個復盤嘅直播嘅，都歡迎大家入嚟直播間同 Vincent 吹水交流，或者有唔明白嘅股票，我哋都可以相互嘅討論。咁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各位，我哋下期再見，拜拜。